匙羹嚟啊！血流成河嘅源頭。嘿嘿，我哋再見希希。又打起氣。第二個 先， face 嗰個七仙得唔得？咩話？冇所謂。點你一塊？哇！被屈了。我而家呢個狀態好危險喎，佢棘住咗。玩得好過真乜中場指揮官偏門咩啊？做咩啊？冇嘢，我見你用得好，叫得好爽。再見。入去中路先，真係再見，係我斬嘅嗰度。都留翻俾你㗎啦。完美啊！哦，大家聽唔到嘅因為得唔得我啊？你中意啦。你話啊！識報轉盤我嗰度咧成日會窒㗎，呢度冇。你可能拍片，唔係你可能capture card 嗰啲啊，嗰啲有影響啊。我係直播先會窒到做。我見有啲有啲而家個晒幾個保持者咧都係有同樣問題。係喎，佢可能 capture card 問題喎。我諗佢係用我同一張 capture card。咁市面上嘅即係比較好嘅 capture card 係得一兩張啫喎。sorry 啊，我唔小心拍咗。冇所謂，邊個都好啊。喂！做咩啊？喂！秒殺㗎呢下！走啊！最後啦。哇！打停咗嘅？嚇可以打停㗎嘛？呢啲？係咯，我唔知喎，真係我未試過。哇！走啊！可以打到佢收手啊，好喎。我打咗3500啊！好厲害啊！你咗咯！拜拜你條尾！點燈四肢去洗㗎。sorry 啊，希希，值得食。真係太勁！哇，40幾萬之前點嚟㗎你？點解我仲？